即係好難一次過講晒，又送湯，又煮飯，又買餸，變咗好多呢啲。不過我覺得好想同弟兄姊妹分享咧係，其實咧我今日如果大家收到我啲 message 都知道，其實個腫瘤咧係一個依家都係叫做定咗係一個惡性嘅腫瘤嚟嘅。咁我3個月前同好多醫生傾，咁醫生都話其實係一個惡性嘅腫瘤。咁但係真係神好保守，因為咧手術前咧其實好多醫生、嗰幾個醫生同埋好多人都聽到，其實最差嘅情況係我嗰個食道啦、後反神經咧，其實都諗住如果真係一開出嚟係惡性嘅話咧，其實都係會割咗嗰啲走嘅，盡量唔好嗰啲癌細胞再擴散落去啊嘛。但係神又保守，唔知點解一開出嚟嘅時候，個醫生做初步嘅化驗，佢就係良性咯，就係切少咗咯，就係今日仍然可以開聲讚美神咯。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神俾我哋兩公婆一齊去經歷佢自己嘅即係同在。其實呢個腫瘤咧，其實係好罕有㗎，因為如果你打你上 A 間咧，你打我個名你就知道㗎啦。其實咧，生氣管腫瘤咧，其實得0.1% 嘅人，即係腫瘤裏邊得0.1% 係生氣管，而生腫瘤裏邊係得1% 嘅人係生過呢一種 sarcoma 呢一種嘅腫瘤，所以其實係一個好特別、罕有中嘅罕有嘅醫生講。咁但係神就俾我去經歷係咁罕有咯。咁我就話，其實我都唔係好罕有，其實係我老婆罕有啲，佢嫁咗個咁罕有嘅人，佢都好罕有。不過我仍然好想同弟兄姊妹同生命堂嘅弟兄姊妹分享。你問我今日我仲等待緊腫瘤科要去見，可能下一步要做其他嘅治療，亦都有醫生已經同我講咗。雖然個腫瘤依家割出嚟嘅時候係叫做完整拗嚟，即係其實佢周邊嗰啲組織冇擴散，但係佢覺得呢個瘤係惡嘅，有啲醫生已經話俾我知，其實做啲鞏固治療都係好嘅，可能做電療咁樣。咁我都即係交俾神睇下醫生點樣去決定呢件事情。不過我想講咧就係、我覺得好感恩於牧師今日嘅分享好好。我知道教會無論生命堂，甚至我以前嘅教會，我覺得弟兄姊妹喺當地嘅好多都知道呢件事，一齊努力嘅禱告去祈求。我相信呢件事係一齊經歷緊，亦都係一齊見證神喺中間同我哋同在。今日講到其中一個，亦都我今朝預備嘅時候，我覺得係聖靈不謀而合咁樣去俾我哋去睇見咩叫信心咧？真正嘅信心唔係講緊我哋認為想發生嘅事發生到，我哋就見到信心。如果你問我，羅馬書講嘅信其實係一種信服。真正嘅信心其實係信服，信服係超越我哋想要嘅嘢。甚至我哋遇唔到，我哋想祈禱、想發生唔出現，但係仍然信服去跟從，其實呢個係信心。你知唔知好難嘅？其實你問我1個月後可以站喺度，可以繼續分享，我要備定跟住要講道㗎啦，我都要翻工㗎啦。但係中間彩路有好多弟兄姊妹，你生命面對緊嘅嘢比我更困難。有啲可能係10年、8年，有啲可能係一路持之以恆，繼續都要失敗。不過我想話俾你知道，真正嘅信心其實要信服神。我哋既然宣告我哋生命屬主，主係掌管一切，一切所發生嘅事，我都要繼續去信靠。呢個係我第一個好想同大家分享。第二個，我哋要永遠要喺盼望底下。盼望係講緊將來嘅事，即係話我哋隻眼要望喺將來。當你望喺現在或者過去，其實我哋走唔到出嚟嘅，只會困擾我哋嘅情緒。好多弟兄姊妹關心我哋，馮牧師食多啲啊，最緊要心情好啊，心情好再去打仗係最好㗎。我都好認同，但係作為基督徒，能夠使我哋心情好嘅，一定要活喺將來，一定要有盼望。所以我都鼓勵喺中間嘅弟兄姊妹，心存要有盼望。最後，按住保羅喺哥林多前書13章13節講：如今常存嘅有信、有望、有愛，其中最大嘅係乜嘢？同你隔離嗰個講大聲啲，係乜嘢啊？愛。我想話俾你知，喺呢件事上邊，最令我感動嘅神自己嘅作為之餘，我係覺得生命家同埋過去弟兄姊妹佢
表達緊對我哋兩公婆嘅愛意。坦白咁樣講，我哋真係覺得不配嘅。好認真講，今日成為會友係咪？但係同你識咗都係2年多少少嘅啫。認真中間同你講咗10句話説話嘅都大把，我都唔係同你傾過偈。不過你哋喺我生命裏面，喺我哋生命裏邊，你所表達嘅愛係我哋永遠唔會忘記。呢個係生命家嘅特質。依家我大膽啲講，因為我攞咗會友證啦。我哋呢家人最重要，我哋生命家嘅特質係我哋彼此之間有愛喺中間。呢個嘅愛能夠影響一切。更重要嘅係，其實今日邊牧師講邊度咧，係我嘅分享裏邊嘅一個好重要嘅詳述。呢個愛係從神嚟。有時我見到你，我真係覺得好難愛你嘅。認真㗎，不過我真係想講，如果呢個愛唔係從神嚟嘅，其實我點愛到你啊？真係好有限。中間弟兄姊妹，特別夫婦，我重新好想鼓勵你，你隔離嗰個真係好難㗎。坦誠咁講，有得揀過，唔好揀下；有得揀過可以揀下。不過呢個愛係真係從神嚟。唯有神對我哋嘅愛，我哋嘅生命先能夠可以再彼此相愛。所以保羅講得好好，有信、有望、有愛，唯獨最大嘅係愛。所以我堅定嘅繼續選擇俾神愛。同樣，我仍然還活，仍然可以講嘢，仍然可以講道，我仍然選擇去愛神。呢個係我心裏邊好想同大家分享。所以你見到我1個月之後，其實我呢度咧冇咗3 cm 嘅，我個心叫個領受，個氣管依家冇咗3 cm 咧，其實我高頭咧，我成日都俾人好似覺得連住一條頸咁，因為佢短咗。不過對我嚟講，我嘅屬靈嘅體會就係、其實要我學習低頭，唔好係啦，唔好咁串，唔好咁惡，唔好咁有霸氣，唔好咁壓榨，唔好咁自我，唔好咁自大。神要我謙卑。我想鼓勵生命家弟兄姊妹，盼望我哋，可能我知道從佢裏邊知道你仍然都有好多困難同埋挑戰，不過你要深深記住，上帝俾我哋有信心、有盼望同埋愛心，使我哋繼續喺信仰裏邊成為佢嘅見證，繼續前行。一齊祈禱好嗎？我哋低頭一齊禱告。親愛主，多謝你，我哋要去感恩去讚美。或許我哋人生所遇到唔同嘅遭遇，所唔同嘅經歷，例如我哋心裏邊所想、所期望嘅發生，但主啊，我哋繼續去願意去宣告，你就係我哋生命嘅主。盼望喺中間嘅弟兄姊妹，我知道仍然繼續有好多要面對種種困難同埋挑戰，可能有啲人生裏邊所遇到嘅事情，甚或喺逆境、喺病患裏邊唔能夠攞走，但我仍然確信主啊，你係賜下盼望嗰一位。求你俾我哋活喺盼望底下，使我哋嘅情緒，使我哋嘅心靈，使我哋嘅靈性，因着呢個盼望，因着永生嘅盼望，因着將來嘅盼望，能夠活得正面，活得積極，甚至乎透過我哋所遭遇嘅經歷，去述説上帝你自己嘅美德，嚟幫助我哋。更重要主，俾我哋學習去愛我能夠愛到嘅人，更俾我哋因着你嘅愛去學習愛一啲我哋根本認為自己都愛唔到嘅人。因為呢個愛係從神而嚟嘅。主，多謝你，感恩聽我哋嘅祈禱，賜俾我哋生命家。神啊，俾我哋有咁嘅經歷同埋遭遇，我仍然相信你會將又大又難嘅事放喺我哋教會裏邊。正如今日講到一樣，主你俾我哋有從你而嚟嘅使命，讓我哋用我哋嘅生命嘅見證去述説主你自己嘅美德。唔單係咁樣，更多嘅人能夠因着主你自己嘅愛嚟到我哋中間，嚟到眾教會嘅裏邊。能夠緊緊嘅去跟隨你，成為主嘅門徒。主，多謝你，感恩聽我哋嘅祈禱，使我哋每一個禱告奉主名求。好，弟兄姊妹一齊起立，我哋一齊去領受從我好意思啊，牧師，我一次我都係可成。一齊領受從上帝嚟嘅賜福好嘛？一齊低頭。但願耶穌基督因為天父嘅慈愛、聖靈嘅感動、交通。常與我哋眾人同在，使我哋生命家每一個屬你嘅子民，叫我哋喺任何嘅環境同埋處境底下，要成為主嘅見證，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讓我哋一齊唱首詩歌。
天常主恩，我哋彼此祝福。唱嘅時候，我同你隔離左右彼此問安，彼此握手，你祝福好嗎？